咁咧，我邀請咗咧4位咧嘅同學仔啦，當中咧係代表我哋嘅 AI 精英，亦代表學校啦，亦都代表咧香港咧出去咧瑞士日內瓦嘅創科發明展啦。當中佢哋都遇到好多嘅困難，同埋遇到好多嘅挑戰嘅喎。咁咧佢哋點樣去擁抱挑戰，同埋點樣咧去實現佢嘅夢想啦？咁我交個時間啊，俾第一位同學先。好，我哋一齊俾啲掌聲啊！話好OK， 係啦，我哋 OK 啦，可以，開始啦。好，唔該晒。咁我哋喺4月7號至14號咧，我哋去咗呢個7日嘅瑞士日內瓦國際發明展遊學團啦。咁呢次嘅經歷都好難忘嘅。咁我哋喺出發之前咧，我哋喺教研室門口啦，同咗一啲同學同埋老師去分享咗我哋嘅展品啦，仲有吸取咗佢哋嘅寶貴意見，令我哋可以進步啦。咁我哋喺呢半年咧都付出咗好多時間去留校練習嘅。我記得有一次咧，校長嚟咗睇我哋練習啦，仲鼓勵咗我哋，俾咗啲意見我哋嘅。咁我哋出發之前咧，我哋喺香港機場心情都有啲緊張嘅，因為我哋全部都係第一次去歐洲，而且我哋仲好感謝家長嘅背後嘅支持啦，去用時間去送我哋機啊，去支持我哋。咁我哋喺呢20個小時嘅飛行入邊咧，都不斷咁樣練習。我哋去到杜拜機場咧，都有互相問下問題去做最後嘅練習。咁我哋第一日，我哋喺瑞士嘅第一日啦，我哋去咗準備下我哋嘅場地啦，準備下我哋嘅攤位啦。咁跟住順便同一啲都喺會場裏面擺攤位嘅人分享一下我哋嘅展品。咁第2日咧，我哋就開始同唔同嘅人去講解啦。咁佢哋咧就俾咗我哋好多有深度嘅意見，而且佢哋都好中意我哋嘅發明，所以咧佢都好多嚟為我哋打氣。而且咧，我哋都用一啲紙仔咧去記錄低佢哋講過嘅嘢啦，俾我哋可以去改善做更好。咁我哋呢度就有少少圖片俾大家睇啦。咁我哋都俾我哋嘅產品俾佢哋睇。咁希望咧就可以去改善我哋自己啦，等我哋喺評判嘅時候做得更好。咁之後我哋就迎來咗第一次評審啦。咁我哋過程都好順利，而且俾佢哋順利咁體會到我哋呢個產品有咩用啦咁樣。另外咧，當日咧我哋都有2個同學俾大會選咗去做呢個國際飛翼創新競賽。我哋同當地人去交流啦，探討即係好多唔同可能即係一啲知識啦。之後咧亦都教佢哋折飛機，有一個小小嘅競賽。咁我哋咧都即係認識咗唔同嘅朋友啦，有一個好好嘅一個經歷啦。之後我哋亦都參加咗唔同國家嘅攤位啦，不過當中都有啲係香港嘅。咁我哋咧就睇到好多其他人嘅一啲發明。到咗第4日，我哋就出發去遊覽一下呢個日內瓦。我哋首先就到咗一個叫 Broken Chair 嘅裝置藝術，嗰張凳咧係斷咗一隻腳嘅，而喺對面就係一個日內瓦聯合國總部，嗰度有好多唔同國家嘅國旗，好壯觀。去完呢個日內瓦聯合國總部之後，我哋仲去咗一個日內瓦著名嘅景點，就係大噴泉。跟住完咗呢個遊覽呢個日內瓦，我哋喺當晚我哋食咗一個日內瓦特色嘅芝士火鍋，而且嗰度仲有個人喺隔離表演音樂。呢度就係一個我哋參觀過嘅教堂，佢入邊嘅裝飾好靚，而且入邊好大好宏偉。跟住喺第5日，我哋就出發上雪山，但係中途因為架旅遊巴有一啲零件上邊一啲架旅遊巴壞咗，所以咧
我哋就要喺一個油站度落車，而喺油站附近就有一個公園，我哋都喺個公園度玩得好開心。OK， 當整翻好架旅遊巴嗰陣時，我哋就去咗雪山。當預備上雪山嗰陣時，我哋都覺得好緊張同埋好興奮，因為呢次都係我哋全部人第一次上雪山。呢度就係喺雪山山上邊，嗰度好凍而且好大風。雖然我哋未能去到一個山頂，因為嗰陣時嘅天氣係冇咁好，但係我哋都可以喺對面度影咗張相。我哋最後我哋落咗雪山之後，我哋就去咗一啲古鎮。潘 Sir 仲請咗我哋食雪糕添。好，繼續係。咁我哋第6日咧就評審再次嚟幫我哋評分啦。咁我哋最後係攞到銀獎嘅。呢個比賽係有40個國家參加呢個比賽啦。咁所以其實我哋攞到呢個獎已經係非常犀利㗎。我哋今次呢個香港參戰咧係有110位小學生，我哋就係其中嘅4位啦。我哋攞到銀獎啦。我個人認為我哋攞到銀獎嘅原因係因為嗰個評審認為我哋非常用心咁準備呢個展品啦，同埋我哋有非常細心咁觀察人類我哋平時需要嘅嘢，就好似我哋呢個展品咁，我哋發現到人類原來廚餘問題非常嚴重，所以我哋就設計咗呢個項目，就攞到銀獎啦。咁我哋咧就1至5就會有一個喺 STEM 攤位 STEM room 嘅攤位展出啦，係下個禮拜嘅1至5嘅大式。我哋4位同學會輪流喺度睇住個攤位嘅。咁今次嘅旅程咧，我都學識咗留意新嘅事物啦。咁同埋咧，我哋都學識咗聆聽同埋接納意見。我哋問咗好多位老師嘅寶貴嘅意見啦，同埋同學，我哋先可以有今日嘅成就。咁最後，我哋都要擁抱挑戰，實現夢想。我哋雖然咧喺過程入邊實驗失敗咗幾次，但係我哋都冇放棄，所以先有今日嘅成就。好，我哋多謝佢哋啊！我哋一齊去出邊去鞠躬，多謝咁多位OK， 好啦，咁AI 精英咧都嚟緊有啲招募啦，而家有興趣同學咧1、2、3好，希望有機會打第日未來嘅 AI 精英係你哋啊！好，我交個時間俾